秋風起，曬臘味，用最簡單嘅方法曬出最好食嘅臘味啦。而每一個視頻教識大家，真正曬臘肉嘅重點嚟啦喎！嗱，呢啲臘肉我哋醃咗一晚嘅，我哋最關鍵一點咧，用啲暖水拖一拖水佢，讓佢掉乾水，我哋先上豉油，咁樣啲臘肉咧先食到我哋小時候嘅味道出嚟嘅。我哋依家把醃好啲臘肉咧，用40-50度啲暖水拖水佢，拖乾水先。攞翻去晾乾，我哋先至上豉油。拖完水咧，我哋仲要放喺條竹溝度晾乾啲水。我哋要保證每一掛臘肉冇水滴出嚟，咁樣曬出嚟嘅臘肉咧，先至更加靚仔好食嘅喎。呢個配方阿爺傳落嚟俾二妹嘅臘肉，我哋要吊得咁樣冇水滴出嚟，有啲乾身，我哋先上豉油，金黃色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放落去上豉油啦。我哋要撈勻佢，撈得每一掛臘五花肉都有上豉油金黃色咁樣，先會更加好睇嘅。豉油咧，我哋9:1比例嘅，1兩老抽，9兩生抽。呢個係我爺祖傳落嚟嘅秘方，偷偷話你哋知嘅啫。上完豉油咧，我哋要串埋落呢條竹溝先得嘅。嗱，我哋記得曬嗰陣時咧，唔好連埋一嚿嚿咁樣咧，曬唔乾嘅，要分開。每一掛臘肉咧都有風吹有太陽曬到為先至更加容易乾身嘅。剩落嚟嘅時間，我哋就交俾風吹日曬啦。嗱，我哋呢啲臘肉咧要曬得5日時間先夠乾嘅。如果你哋想跟住二妹呢個教程學曬臘味嘅炮仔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二妹呢一條視頻啦。